行人，请将点燃的相机杆举。其實可以行樓梯，不過算啦。AI 寫投訴信，係啊，都係咁上下嘢啫嘛，都係嚟嚟去去都係寫嗰啲啫嘛。AI 點咧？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！使用扶手電梯時，係啊，琴日好多咯。琴日就好多咯，今日冇乜人，少啲人。始終星期一啊，琴日特別多。今日多數係啲老人家同埋遊客咯，主要。馬連喺邊度？馬連喺呢度啊！由第一個開始睇先，唔係順序喎。哦，豬喺嗰邊，豬喺對面，係倒數咁樣去咯。呢個係蛇。跟住嗰係馬，咦有銀仔啊，有銀仔喺上面喎，有人擺咗啲1蚊銀喺呢啲咁嘅生肖像嘅上面咯，喺個手或者頭。呢個牛。即係一個 AI 工具嚟嘅，嗰個係。新年快樂啊，各位！我係用嗰個叫做咩啊？唔識點讀啊 ，PERPLEX， 唔知咩，唔識讀啊！我連個名叫咩都唔知啊，但係就係我就係用呢個 Apps 咯。人山人海唔算啊，算少人啊，算人不多啊。新年快樂，各位！新年快樂！我可唔可以趕得切喺呢度兜個圈參觀下，跟住再走去 Airside 咧步行，唔搭車。6點啦，6點前到啦。有日文添喎。廣播有日文添啊，用 AI 翻譯埋。我唔知我行得夠唔夠快啊！啲動作，我中間仲想食嘢啊！中間仲想食嘢。呢度係求籤，籤筒收發處，跟住就有跪喺度求。
有花車嘅咩？哇！呢度好大煙啊！即係佢上面應該會噴啲煙出嚟咯。赤松黃仙池。臨時